嗯，大家信自己最緊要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正式學佛，你信自己咧，有一個難嘅，除非你好有時間、好有耐性。你遇到名師有得問咧，如果唔係你就睇佛經，你又唔知邊啲真假啊嘛。嗯，你又唔知嗰個佛教嘅歷史源流嘛。所以咧就我推介人咧，最好你有機會咧就走去泰國嗰啲短期出家7日。大法嘅可以大法靜修啊，或者10日嗰啲，有個基礎嘅喺泰國，你接觸到個正確佛學先，因為泰國係用巴利語經文啊嘛。嗯，咁你唔好行錯咁多冤枉路咯。佢又唔使剃頭啊，佢可以剃頭可以唔剃頭噶嘛。喺泰國嗰啲7日或者10日或者半個月。咁啊，學到啲基本嘅原理。好啊，如果你話你唔搞冇時間搞住，咁你咪上網 search。我哋有一本釋迦的啟示，或者佛教的是什麼，兩本書已經夠晒噶。我哋學會成個佛學精華夠晒用。如果你跟我哋學啲班仲簡單啦，屌2句說話搞掂啦，只做好事，莫問前程，己所不欲，勿施於人。你做到已經係做唔到佛都做仙啦嘛。如果做到咁足嘅就啱啱先。如果你喺耶穌教都豐盛啦，係咪？所以人啊最緊係心安理得咯，我覺得。但基本上都有，如果講人類嚟講，感恩文化幾重要嘅。因為如果你唔識得感恩咧，你本身唔係喺人道嘅人嚟。因為佢速度都識感恩啊嘛，咁你唔識感恩咧，變咗佢嗰個卡瑪咧係好曳啊。即係等於譬如話你做生意好，你做幫會好正邪嘅乜嘢都好啦，你都唔會用反骨仔嘅台長，啱唔啱啊？係，你點會用個伙計反骨仔咧？你會信反骨仔啦？你唔信噶嘛？佢唔信你個人生路咪冇得撈咯，幾簡單。唔好講到咁撚辛苦啦，係咪？